咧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又易做啦又簡單，但又好特別嘅菜式，就係白蘭地可樂排骨。嗱，咁個材料非常簡單，我有1磅嘅條狀嘅排骨啦，我就會將佢切塊，我已經切咗啲啦。另外我就有2個細椒，一個咧就係橙椒，一個就係綠椒，咁加埋200g，個排骨就係1磅455g 度啦。咁我會用6條嘅小米椒。嗱，咁我第一步預備材料咧，就梗係切咗啲排骨先啦。我通常咧就跟住佢嗰個骨節嚟到切啦。嗱，咁我切好啲排骨咧，跟住咧就切個椒啦。嗱，洗佢，切開之後咧，就搣咗嗰個菌啦，同埋啲衣咧，我都通常搣晒佢嘅。同埋如果有核就搣埋佢啦。嗱，跟住咧就係將佢切塊啦。好啦，我就切埋另外一個椒，切好晒啲嘢之後咧，我就開鑊啦。嗱，咁我準備好晒啲材料啦，又切好晒啲椒片啦。咁第一樣咧就係大火熱鑊，熱咗鑊之後咧，我會用多少少油，就落夠3湯匙油。好啦，我要等個鑊熱啦。嗱，好啦，個鑊熱咧，我就首先爆香2湯匙嘅蒜蓉，差唔多2湯匙落晒去啦。嗱，咁稍為爆香之後，有啲香氣咧，就落啲排骨落去，煎一煎佢。就煎佢一個比較長嘅時間，就要煎到佢咧望埋去咧燶燶地咁啦兩邊，咁就大火煎佢5分鐘。嗱，煎咗都5分鐘咯喎，一邊煎就一邊炒下佢啦。咁佢兩邊咧都燶燶地啦，我就將嗰個火收細，做中火。跟住咧我就加調味啦。嗱，我會加4湯匙嘅味淋。行開少少，有時佢會彈。跟住咧就2湯匙嘅生抽。嗱，仲加咧少少嘅葡萄香醋，呢個就愛嚟調下味啦。呢個1茶匙得啦，唔使太多。咁跟住咧就到我哋其中一個主角出場，就可樂啦。我通常啦加半罐啦，至到大半罐啦，睇下啦。嗱，咁我加可樂落去啦。哦，即刻收聲。嗱，加到差唔多冚過去啦。嗱，我加咗大半罐度啦，約莫我估係加咗1杯度啦。咁咧就等個汁滾翻咯喎。落咗可樂之後咧，就加埋嗰6條小米椒炆咗菌嘅落去一齊炆，等佢有啲辣味。好啦，咁佢都一路滾住咯喎，滾起咧就冚住佢，中火炆住。嗱，中途咧我就開蓋，兜一兜佢，兜一兜轉佢啦，然後咧又冚翻埋佢。嗱，我呢度咧就有2茶匙嘅生粉，咁我就會喺咧呢度咧不2湯匙汁。我一陣間我嚟打個芡啦。嗱，攪勻佢先，準備好。
一陣間就擺落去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就會咧喺呢個時候加1茶匙蜜糖。嗱，將嗰啲椒片咧加埋落去啦，加埋個芡水落去。好啦，就較返大個火，嗱，炒佢啦，等佢埋芡啦，同埋收緊啲汁。然後喺呢個時候咧，就先至加2湯匙嘅白蘭地落去，佢炒滾啦。就會再炒多2分鐘就上碟。嗱，咁炒好咗咧，佢好多汁㗎，咁所以咧啲汁又香啦，我就唔嘥啦，我就咧將半個生菜咧切絲，就鋪咗喺個碟度啦，然後將佢淋上去。嗱，咁呢個餸咧又靚啦，又好味啦。咁啲生菜咁樣有啲汁淋上去咧，都會特別惹味㗎。嗱，唔係咁難做，又惹味。咁大家不妨試下喎，我開飯啦！